第二條 guess 嘅題目，咁啊題目嚟講啦，今次就係玩我哋泵籃球噶噃。好啦，咁啊題目咧就話啦，當我哋每泵一下嚟講啦，我哋 bubble 入邊啊呢120個 cm cube 嘅空氣嚟講咧，就會喺我哋 atmospheric pressure 啦同埋 room temperature 底下啦，就會係泵入個籃球嗰度噶，得唔得先？好啦，咁啊然後啦，題目就話啦，一開始嚟講啦，我哋籃球入邊啊個 volume of air 嚟講咧就係6000個 cm cube 噶噃。OK，咁我哋咧 mark 低啦。一開始嘅時候，我叫做 VI 啦 ，initial 咁咧就會係等於我哋6000個 cm cube 啦。好啦，然後啦，佢仲話埋俾我哋知個 pressure 咧就係100個 kPa，咁係 atmospheric pressure 嚟噶。OK，咁我哋咧寫低先啦。我哋個 PI 嚟講咧，原來咧就係100個 kPa 嚟嘅。好啦，咁啊，跟住嚟講啦，佢就話啦，我哋咧要攞呢個籃球去比賽啦，我哋要泵到佢啦，個 pressure 要去到156個 kPa 先得噶噃。OK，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啦個籃球泵完之後啦，要去到156個 kPa，咁即係話我哋嘅 final 嘅 pressure 咧要等於156個 kPa 噶，我哋又 mark 低啦。好啦，咁佢就話啦，喺成個泵波嘅過程當中啦，我哋個籃球嘅 temperature 嚟講啦，其實咧就會係同個 room temperature 咧係一模一樣噶，而且咧係會 keep constant 噶喎。OK，咁即係話我哋個 temperature 嚟講咧，由始至終咧都會係 keep constant 嘅。好啦，咁我哋得到籃球嘅資訊之後啦，咁我哋咧可以翻去我哋呢個泵嘅資訊嗰度喎，因為啦佢一開始講噶嘛，呢個 bubble 入邊呢120個 cm cube 嘅空氣嚟講咧，都係喺一個 atmospheric pressure 同埋 room temperature 底下噶噃。OK，咁即係話其實啊喺我哋呢個泵嚟講咧，我哋嗰個嘅 pressure 嚟講咧，就係我哋嘅100個 kPa 啦，因為100個 kPa 就係 atmospheric pressure 啊嘛。而我哋個 temperature 都係 room temperature 喎，同個籃球一樣。OK，咁啊，所以啦，我咧呢度都寫翻啦，呢度咧係我哋嘅大階 T 係 keep constant 嘅噃。OK，好啦，咁啊，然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睇睇題目問啲乜咯噃。咁啊 A 一 part 嘅部分嚟講啦，咁佢就叫我哋 show that 啊喺我哋 atmospheric pressure 嘅情況底下啦，我哋係需要泵3360個 cm cube 嘅空氣啦落個籃球度，先可以令到咧個籃球嘅 pressure 咧係可以適合咧係作為比賽之用嘅噃。OK，咁佢就假設啦喺呢個泵波嘅過程當中咧，籃球個 volume 咧係不變，係 keep 住我哋嘅6000個 cm cube 嘅噃。OK，好啦，咁啊呢度點樣入手咧？首先啦，我哋係要分清楚兩樣嘢㗎。我哋呢度咧係要分開籃球同個泵㗎，係獨立咁樣去睇㗎噃。而題目叫我哋 show 個3360個 cm cube 嘅空氣嚟講啦，係講緊個泵俾個籃球嘅空氣嚟㗎嚇。OK，而個籃球嚟講啦，個 volume 咧由始至終都係不變，都係 keep 住我哋嘅6000個 cm cube 㗎。咁不如咧，我就寫埋啦，我哋個 VF 嚟講咧都係6000個 cm cube 㗎嚇。OK，好啦，咁呢度點樣玩咧？咁其實啦，都係用翻我哋個 PV 就會等於 nRT 呢個 general gas law 啦。OK，咁但係啦，我哋咧係要分開籃球還籃球去睇，個泵還個泵去睇㗎噃。OK，好啦，咁我哋研究咗邊個先咧？研究咗我哋個籃球先啦，因為啦，我哋係比較多資訊㗎嘛，係咪先？好啦，咁即係話我哋而家咧係研究咗我哋個籃球先嘅。好啦，咁個籃球嚟講啦，我哋首先研究咗邊一啲係 constant 先。嗱，我哋會知道啦，個 volume 係會 keep constant 啦，係咪先？由始至終都係 keep 住6000個 cm cube 啊嘛，係咪？咁所以啦，我哋個 V 係 constant 啦。好啦，然之後啦，我哋個 R 係必然 constant 嚟㗎啦，佢本身係 constant 啊嘛。好啦，跟住啦個 temperature 嚟講咧都會係 constant 㗎噃，因為佢話我哋啦喺個泵波嘅過程當中咧都會 keep 住喺我哋嘅 room temperature 啊嘛，所以啦 temperature 係 constant 啦。OK。好啦，咁啊，剩翻嗰兩個嚟講咧，就唔係 constant 嚟㗎。點解咧？嗱，首先 pressure 嚟講啦，題目講咗啦，一開始個波就100個 kPa，我哋泵完之後要156個 kPa 㗎嘛，即係話我哋個 pressure 係上升咗啦。咁變相啦，我哋亦都會知道啦 ，number of mole of gas 咧係會上升㗎啦噃。OK，好啦，咁點解 number of mole of gas 會上升啊？個原因就係我哋一路泵氣俾個籃球嘅時候，咁咪真係有 gas molecule 由我哋個泵咧走去我哋嘅籃球嗰度咯，係嘛？咁所以啦，我哋個 number of gas molecule 喺個籃球入邊就會上升啦，繼而啦，我哋嘅 number of mole 咧都會係上升㗎啦噃。OK，咁呢一個嚟講咧就係研究緊籃球嘅 gas law。
咯喎，OK。好啦，咁我哋研究咗邊啲係 constant 之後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係寫翻條式出嚟啦。咁啊，將啲 constant 咧就搬埋去一邊咯噃。咁我哋就會得出啦 P 除 N 嚟講咧，就會係等於我哋嘅 RT 啦，就係除以我哋嘅 V 噶噃。OK。咁而我哋右手邊呢嚿嘢嚟講咧，就係 constant 啦。好啦，咁即係話，無論係泵波前定泵波後都好，我哋咧 P 除 N 一定係要計到呢一個 RT 除 V 呢一個 constant 噶。OK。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咧 PI 除 NI 咧，其實就會係等於我哋嘅 PF 除以我哋嘅 NF 啦，就會等於我哋呢個 RT 除 V 呢一個嘅 constant 咯噃。OK。好啦，然後啦，我哋可以代數字噶噃，因為啦，我哋咧係有 PI 同 PF 噶嘛，係咪先？咁我哋咧就將佢代數字啦，咁我哋咧就會得出啦100個 kPa 除以我哋嘅 NI 就會等於我哋156個 kPa 除以我哋個 NF 啦。OK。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個 NF 嚟講咧，其實就會係等於我哋156除以100個 NI 啦。OK。咁我哋咧就會知道啦，我哋 final 嘅 number of mole 同我哋 initial 嘅 number of mole 嗰個關係咯噃。好啦，咁喺籃球方面嚟講，我哋咧就得出呢一個結論啦。咁啊，然之後啦，我哋咧就研究下我哋個泵咯噃。咁其實都係用到 PV 就會等於 nRT 啦。咁呢一個嚟講咧，就係研究緊我哋個泵嘅。好啦，對於我哋個泵嚟講啦，我哋個 temperature 咧係 keep constant 噶 ，R 當然都係 constant 啦。好啦，咁啊，然後啦，我哋個 pressure 都會係 constant 噶，因為題目話咗俾我哋知喺呢個 barrel 入邊嘅空氣嚟講咧，都會 keep 住喺 atmospheric pressure 個噃。OK。好啦，咁我哋搞掂咗啲 constant 之後啦，咁我哋咧其實會發現到一樣嘢啦，就係話如果我哋越泵得多 volume of air 去我哋嘅籃球度的話，即係話我哋個 V 上升嘅話啦，我哋去咗籃球度嘅 number of mole of gas 嚟講咧，都會係上升啦。咁啊，同我哋喺籃球嗰一邊研究出嚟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嘅噃。OK。好啦，咁下一步係做啲乜嘢咧？嗱，我哋一開始已經講咗啦，我哋要 show 個3360個 cm cube of air 係講緊個泵嘅 volume 啊嘛。咁即係話其實咧就係講緊呢一個 V 喎。而呢個 V 咧係 depends on 啲乜嘢啊？係 depends on 我哋究竟有幾多 mole of gas 咧係走咗去個籃球嗰度嘅噃。OK。因為當呢個 number of mole of gas 咧係改變咗嘅時候，我哋呢個 volume 嚟講咧就會係有改變噶啦。OK。咁所以啦，我哋個 volume嚟講咧係 depends on 我哋嘅 number of mole 嘅噃。OK。好啦，咁究竟我哋有幾多 mole 嘅 gas 係走咗去個籃球嗰度咧？嗱，我哋一開始嚟講啦，個籃球嘅 number of mole，我哋咧就假設咗係我哋嘅 NI 啦。咁啊，然之後啦，泵完個波之後啦，我哋個 number of mole 嚟講咧就係 NF 喎。OK。咁即係話其實我哋泵咗幾多 mole 嘅 gas 去我哋嘅籃球嗰度啊？咪就係我哋嘅 NF 減 NI 咯，係咪啊？咁即係話我哋呢一個 N 嚟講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嘅 NF 減 NI 噶噃。OK。咁而我哋 NF 咧就 in terms of 咗我哋嘅 NI 啊嘛，咁所以啦就會係等於我哋嘅156 over 100個 NI 啦，就係減 NI。咁所以啦就會係等於我哋56 over 100個 NI 咯噃。OK。好啦，咁啊然之後啦，咁我哋揾到個 N 啦，就係56 over 100個 NI 啦。咁就算我將呢嚿嘢代咗落去之後，咁其實我都計唔到 V 係一個數字嚟噶嘛，因為我哋仲有個 unknown 喺度喎，係咪先？咁點樣算咧？咁其實我哋呢個 NI 係講緊咩啊？籃球 initial 嘅 number of mole of gas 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啦，我哋啦嘗試咧就係用籃球個 initial condition 睇下計唔計到一啲數字出嚟咯噃。OK。好啦，咁我喺上面計啦。OK。咁啊籃球嘅 initial condition 嚟講啦，就會係咩啊 ？PI 乘 VI 就會等於 NI 乘以我哋嘅 RT 啦。咁 RT 本身係 constant 嚟噶啦，係咪先？好啦，咁啊然之後啦，因為啦我哋係目標係計 NI 嘛，所以咧將 NI 做 subject 啦，咁就會係等於我哋嘅 PI VI 就係除以我哋嘅 RT。
然之後就代數字咯噃。我哋嘅 P.I 其實就係100個 K.P.A 啦，然之後啦，我哋個 V.I 嚟講咧就係我哋嘅6000啦，咁所以100乘6000除以 R.T 咯噃 ，OK， 好啦，跟住啦，你或者會話啦，喂，你而家咧都仲有兩個 unknown R.T 喺度噶噃 ，OK， 咁但係咧就唔使驚啦，因為咧呢個 R.T 啦同我哋泵入邊嗰個 R.T 咧係一模一樣噶。首先 R 嚟講呢個 constant 大家係一樣噶啦，而且我哋個 temperature 嚟講啦，大家都係 keep 住喺 warm temperature 噶，所以咧兩個 T 嚟講咧都係一樣噶，咁所以咧呢個 RT 嚟講咧陣間應該咧係可以約揀咗佢噶噃 ，OK， 好啦，咁即係話其實咧我哋個 number of mole of gas 嚟講咧就會等於我哋56除以100。再乘翻我哋呢個100，跟住咧乘以我哋6000，跟住咧就係除 RT 啦 ，OK， 咁其實咧個100可以約咗佢啦，咁就會係等於我哋56啦乘以我哋嘅6000，跟住啦就係除以我哋嘅 RT 嘅。好啦，咁而家我哋有咗呢一個 n 咯噃，係咪先？咁然後啦，我哋就可以代翻入呢一條公式咧，咁我哋就可以計到相對應嗰個 volume，睇下係咪3360咯噃 ，OK。好啦，咁我哋嚟啦。咁我哋首先啦，我哋個泵入邊嗰個 pressure 係啲乜嘢話？佢話 keep 住喺 atmospheric pressure 就係100個 kPa 啊嘛。咁所以啦，我哋咧就會有我哋嘅100啦，乘以我哋要揾嘅 volume 就會等於啊，我哋呢個 n 咧就係56啦，乘以6000，OK， 然之後除以 RT， 跟住啦就乘翻我哋嘅 RT，OK。頭先講過啦，呢個 RT 同呢個 RT 係一模一樣噶吓。咁而家咧就可以咧就係約咗佢咯噃。咁啊剩翻嘅嘢嚟講咧就係撳計數機嘅啫。你應該咧就真係會撳到 V， 就會係我哋嘅3360個 cm cube 咯噃。OK， 咁我哋咧就完成咗 A 一 part 嘅部分噶啦噃。好啦，跟住咧就到 A 2 part 嘅部分咯噃。咁佢就係想知啊，究竟我哋啦最少要泵幾多下先能夠令到個籃球咧係達到啊比賽標準嘅 pressure 喎 ，OK， 好啦，咁其實喺 A 一 part 嚟講，我哋咧就會知道啦，我哋 total 嚟講咧個泵要泵我哋3360個 cm cube 咁多 volume 嘅空氣啦，就去我哋個籃球度噶嘛，係咪先？好啦，咁而我哋每泵一下咧就得120嘅啫，咁我 total 要泵幾多下？咁咪就係將3360除120就得啦，係咪啊？咁所以啦，我哋嗰個嘅 minimum 嘅 number of stroke 其實就係等於我哋嘅3360啦，就係除以120嘅啫 ，OK。咁啊，撳翻計數機嘅話咧，就會係28嘅咯噃 ，OK。咁我哋咧就完成咗 A 2 part 嘅部分嘅咯噃。好啦，跟住咧就到 B part 嘅部分咯噃，咁佢就叫你用 kinetic theory 咧，就去解釋一下點解當啲空氣泵入個籃球度嘅時候咧，就會令到籃球入邊嘅 pressure 咧係會 increase 嘅噃。OK， 好啦，咁啊首先嚟講啦，咁啊寫翻我哋 kinetic theory 條公式先啦，就係 PV 就會等於1/3個 NMC square bar 啊嘛，係咪？好啦，咁然之後啦 kinetic theory 當然就會係咩啊？論到我哋嘅 kinetic energy，OK， 咁所以啦，我哋咧將我哋啊成條式咧做一啲嘅手腳先，就係兩邊一齊乘3/2，咁咧就會變咗係3/2個 PV 啦，就會等於我哋1/2個 NMC square bar 咯噃 ，OK， 咁啊然後啦，我啊將個1/2同個大家 n 調一調位先啦，咁就會變咗係咁嘅模樣啦，咁我哋咧。後面嘅呢個1/2個 MC square bar 嚟講咧，其實就係我哋嘅 FHKE 嚟嘅噃 ，OK， 咁我哋咧用黃色熒光筆 highlight 住佢先啦，呢一個係我哋嘅 FHKE 啦，咁而我哋嘅大家 N 就係我哋嘅 number of gas molecules 啊嘛，係咪？好啦，咁啊跟住啦，我哋研究嘅嘢咧就係睇下邊一啲係 constant 咯噃，咁啊首先嚟講啦。我哋會知道啦，喺成個泵波嘅過程當中啦，無論喺個泵定喺個籃球入邊嘅空氣咧，都會係咩啊 keep 住同一個嘅 warm temperature 嘅噃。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個 temperature 嚟講咧，其實係一個 constant 嚟噶。咁個 temperature 本身咧就係同我哋個 FHKE 咧係成正比噶嘛。咁個 temperature 係 constant 的話，咁我哋個 FHKE 嚟講咧都會係 constant 噶啦。即係話我哋呢度1/2個 MC square bar FHKE 嚟講咧係 constant 咯噃。好啦，然之後啦，對於我哋嘅籃球嚟講，泵前泵後嚟講個 volume 係不變噶嘛。咁即係話 volume 嚟講咧都係 constant 咯噃。OK， 咁啊3/2當然都係一個 constant
constant 嚟㗎啦，係咪先？好啦，咁搞掂咗啲 constant 之後啦，咁我哋咧應該咧就會知道個結論啦，因為啦我哋一路泵波嘅時候咧，其實啦我哋個波入邊嘅 number of gas molecule 嚟講咧就會係多咗啦，就會係 increase。咁所以啦，我哋個籃球入邊個 pressure 咧就會係 increase 㗎咯噃。OK， 咁其實咧同 A 一 part 嘅分析咧係一模一樣㗎噃。OK， 好啦，咁啊雖然我哋而家知道結論啦，就話點解我哋個籃球個 pressure 上升啊，原因就係我哋嘅 number of gas molecule 係多咗啊嘛，係咪先？好啦，咁但係啦，考試局喺考 kinetic theory 嚟講咧，其實就想你答到啲 gas molecule 咧就係 collision on the wall 嘅嘢噶噃 ，OK， 好啦，咁即係乜嘢意思啊？即係考緊呢個圖咯，兩埲牆有啲 gas molecule 咁啊撞上牆啦 ，OK， 咁我哋喺呢幅圖嚟講點樣計個 pressure 嘅咧？就係透過 gas molecule 撞上牆反彈嗰一個嘅 change in momentum 啦 ，OK。好啦，咁而家我哋一粒 gas molecule 啦，咁撞上牆進行反彈，咁我哋個 pressure 就係攞呢粒 gas molecule 個 change in momentum 去計啦，係咪先？好啦，咁而家我哋會知道嘅就係我哋嘅 number of gas molecule 上升咗喎。好啦，咁即係話而家唔係一粒 gas molecule 啦，可能係兩粒、三粒，甚至係四粒、五粒嘅 gas molecule 啦噃。咁佢哋撞牆反彈嘅時候計出嚟個 pressure 就會係攞咗乜嘢啊？就攞咗5粒 gas molecule 嘅 change in momentum 去計個 pressure 咯噃，咁當然啦，5粒 gas molecule 計出嚟個 change in momentum 一定係大過一粒計出嚟嘅 change in momentum 啦，係咪先？咁所以啦，5粒 gas molecule 所產生嘅 pressure 嚟講啦，係會大過一粒 gas molecule 所產生嘅 pressure 咯噃 ，OK？ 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咧又可以用埋呢一個圖去解釋啦，咁即係符合到考試局嘅要求啦，係咪先？好啦，咁最後啦，我哋就可以寫個答案咯噃。咁首先啦，當然就係要寫翻邊啲係 constant 先啦。咁呢一度嚟講就係我哋嘅 volume 啦，同埋我哋個 FHKE 係 constant 嘅噃 ，OK？ 咁我哋咧就寫啦，咁就係 as the volume and the FHKE of 我哋嘅 air molecules 係 keep constant 啦。咁跟住啦，就講出啦，我哋嘅 number of gas molecule 係多咗啦，係咪先？咁我哋就寫啦 when the number of gas molecules 啦，或者係 air molecules 啦 ，number of air molecules inside 我哋呢個 basketball 啦，就係 increase 啦。因為我哋嘅大階 N 係上升咗啊嘛，係咪先？咁樣就會導致啲乜嘢啊？就係同一時間嚟講咧，就會咩啊？多啲嘅 air molecules 咧就係撞上牆咯噃 ，OK？ 咁所以啦，我哋咧就會寫啦 ，the collision of 我哋嘅 air molecules 啦 ，on the wall of 我哋嘅 basketball 啦 ，OK？咁咧就係 per unit time 就係 increase 嘅噃 ，OK？ 咁呢一度嚟講啦，一定咧係要寫到我哋 per unit time 㗎，即係講緊啦，我哋每一次撞擊埲牆嘅時候嚟講咧，我哋嘅粒子數目咧係多啲㗎 ，OK？ 咁所以啦就會導致到啦，我哋籃球個 pressure 咧就會 increase 咯噃 ，OK？ 咁所以寫啦 ，hence the pressure inside the basketball 就會係 increase 咯噃 ，OK？ 咁樣咧，我哋就完成咗 B part 嘅部分咯噃。咁成條第二條咧，亦都係講到嚟呢一度啦。